細個嘅時候，我哋嘅父母永遠企喺我哋嘅前面，為我哋擋風擋雨。由細個開始照顧我哋嘅起居飲食、醫療、教育。行到今日，我哋大個咗，角色就好似啱啱調轉咗咁樣，輪到我哋用我哋嘅能力去照顧返佢哋。最近我哋一連串接咗2個單位，好有緣分咁樣，2個單位嘅背後都係業主送俾佢哋父母嘅一份心意。我仲記得最初一齊傾設計方案嘅時候，最打動我嘅唔係佢哋要求一啲花巧嘅設計，而係開口埋口都係想佢哋父母生活點樣可以住得舒適啲，點樣住得安全啲。所以我記得喺你哋收樓嘅時候，我為你哋2個作出咗一個承諾，你哋只需要帶咗個喜悅嘅心情去收樓就可以啦。之後工程瑣碎嘅嘢就交俾我哋。呢句說話聽起上嚟好似好簡單，但其實背後就背負住一份好重嘅責任。我哋嘅父母後生嘅時候，一般家庭環境都冇咁好。細個係我哋嘅爹地媽咪用佢哋嘅雙手俾咗一個家我哋。今日輪到我同埋客人一齊用我哋嘅能力送翻一個最舒適、最有溫度嘅家，送翻俾我哋嘅父母。大家好，今日我哋參觀一個應該完咗工大約2個星期嘅一個雲志苑單位。雲志苑我哋接咗2個單位嘅，咁一個係450尺，一個係380尺。我哋首先嚟參觀一個450尺嘅單位先。咁450尺呢個單位其實佢都係全屋做過晒㗎啦嚇，咁佢冇改動過任何間隔嘅。咁我哋同以往一樣啦，咁我哋一齊去參觀咗個廚房先啦嚇。廚房同以前一樣啦嚇，咁今次個業主咧就大膽啲，今次佢用咗一個水磨石嘅顏色。咁你問我會唔會覺得好花？喺現場睇其實咧係靚嘅啊，咁唔好話唔係話一定要做到素色嘅，其實亦都可以做一個水磨石，因為佢上邊只要上邊嘅櫥櫃啦，或者佢哋用翻啲襯得翻啱個顏色嘅話，其實睇起上嚟係好舒服嘅，企喺度嘅時候好舒服嘅。咁盡量喺揀磚嘅時候，我哋可以同啲業主多啲，同我哋嘅公司或者同事或者同你哋嘅裝修公司多啲去商量下，因為揀啱同揀錯塊磚咧，其實非常之影響嗰個效果、耐用度，同埋有陣時唔同嘅磚面，大家我哋都希望再一次提醒一啲客人啦。揀磚嘅時候多啲同你哋嘅裝修公司一齊去商量，因為唔同嘅磚面對嗰個清潔度，我哋成日都話容唔容易打理，容唔容易清潔，其實係好大影響。唔係一定要係乾面磚先至容易去做清潔，有陣時啲瓦面磚有好多種嘅，但係視乎翻佢摸落去嗰種，即係佢係容易啲去食啲色啊，定係冇咁容易藏油漬啊等等咧，呢啲大家都可以同你哋裝修公司一齊商量咗之後先至去買嚇。咁好啦，咁我哋以往一樣啦。咁呢個客人咧個抽油煙機、抽氣扇個掣就做翻呢度啦。其實每個客人都唔同嘅，最好就因應翻大家去溝通，然之後就翻自己個使用習慣去做，冇話一個乜嘢方法係最好，只有一個最啱客人嘅方法。當然大前提係要係叫做方便維修啦，叫做合規啦，咁樣去做，咁就 OK 㗎啦嚇。咁冇話一個冇話一個固定嘅方法。咁同以往一樣啦，咁都係。睇櫥櫃，我哋睇咗櫥櫃先啦，睇翻啲收邊位啲膠。我哋見到啲膠就最緊要填得飽唔飽滿啦。咁而家我哋啲每一次其實做雖然一樣，但係其實我哋而家每一次都喺啲玻璃膠，其實我哋每一次都會進發做一個改善嘅，一路做我哋一路改善，就係啲玻璃膠。今次我用咗啲西卡嘅自己嘅防霉嘅玻璃膠，咁做出嚟個效果其實有陣時佢可以做到少少瓦面得嚟，咁其實嗰種感覺係有佢或者有防霉嘅功能啦嚇，咁其實效果都幾好，咁大家可以當參考下。櫥櫃呢個未裝過煮食爐嘅咁煮食爐你睇翻啦，咁我哋都係黐翻個鋁紙喺度啦，咁係啲邊位，防止啲邊位有陣時呢啲邊位有陣時會黐一黐，會防潮防污糟咁有陣時啲昆蟲都冇咁易走入去咁呢啲有陣時我哋見到一啲新嘅發展商其實都有做，所以我哋都係參考佢嘅方法。總之邊一個方法好，我哋有陣時就會用慢慢去改善咯。我哋未必係做得最好，咁但係當我哋見到啲地方可以做得更加好嘅時候，我哋就一路咁樣去改善佢咯。雖然個櫥櫃所有嘢好似都係一樣，咁但係會每一次都會希望有個進步喺度櫃桶，咁我哋都係用翻櫃底抽嘅
咁好處就係方便，即係好順暢嘅同埋耐用啲。咁櫥櫃都係啲門鉸五金配件好緊要，我哋都係要求工廠用指定我哋嘅五金配件就唔會用佢哋跟嚟嘅。咁跟住就去水啦，一定要配翻個香港嘅價氣啦。去水兜兜啦，我哋都係特登去買喺香港買一個靚嘅不鏽鋼口料呢個係口料嚟嘅。咁用起上嚟就會去水，一嚟去得快，二嚟佢好好用嘅。咁個星盤用啲厚身嘅啦，有冷凝水功能嘅。冷凝水即係代表有啲熱水嘅時候咧，倒落去星盤，因為有溫差，咁佢有個冷凝水個 coating 喺度，有個膜喺度，咁就唔會有啲倒汗水喺度。咁跟住櫥櫃好似呢個抽油煙機，其實我哋有啲公司就個個都唔同啦，做低一級嘅，方便去做抽手嘅。咁我哋中意做平，因為做平個感覺上靚少少。咁唔同嘅，個個做法都可以。咁最緊自己中意。咁但係有陣時撳彈，我哋就配咗個特別嘅撳彈啦。咁喺唔同嘅地方，唔需要話指定嘅地方撳，同以前一樣啦。咁就可以開到隻門嘅啦。咁呢條鋁喉係抽油煙機原廠我哋多數唔會改佢啲原廠嘢咁預先開定個窿啦。抽油煙機啲全部都預先開定個窿，就算現場開窿嗰啲，我哋都會封翻條膠帶喺度，預先開度好位咁所以呢啲買抽油煙機嘅時候，可以預先同個裝修公司傾好。咁同埋條喉，我哋想盡量做到咧，係唔好又屈高，跟住再屈低，盡量揀啲款咧，可以直接即刻轉彎就直接出去，咁樣出風係最順暢。有陣時有啲太高，屈咗上去，再 U 翻落嚟，再屈翻出，因為窗出邊呢個位係改唔到。咁所以大家可以盡量揀翻啲款矮身少少，將嗰條喉就咁一曲就咁屈翻出去，咁樣排風係最好。咁即係叫出風係叫做出風量係最大。咁大家可以真係留意下呢一樣嘢。買抽油煙機嗰陣時，唔係除咗我揀個款要靚之外咧，最緊要去留意翻，因為呢啲咁嘅冇得控制窗嘅出口出風位係冇得揀嘅我哋冇得改。咁唯有喺我哋講緊係嗰個抽油煙機嗰度，盡量揀啲款去就翻佢。咁靚係重要，將來好唔好用排氣，因為抽油煙機始終都係排氣用抽油煙用。如果佢抽得唔好，其實你幾靚都冇用咁所以大家留意翻，盡量揀翻啲越短越好，越直接出到街就越好咁呢個大家可以留意翻咁呢個閂門嘅時候咧，就個撳彈咧好處就係咧就咁閂咧，佢會自己唔需要再撳多下唔需要再還原。跟住出邊盡量裝翻個排氣呢個兜啦，我哋咁樣吸啦有啲風吹落去嘅時候咧，佢唔會話打風嘅時候吹翻轉頭嗰啲風，咁同埋唔會話因為佢有膠邊喺度，咁變咗唔會話即係落雨嘅時候咧去滲水。咁呢啲都可以買一個咁嘅配件裝喺個玻璃窗度，唔好話就咁直接懟條管出街。咁大家都係鋪磚可以睇翻飽唔飽滿啦，跟唔跟翻啲色啦。咁所以就算你見到遠睇嘅話，我哋啲掃口只要做到同個磚差唔多顏色嘅話咧，基本上你係睇唔到條掃口。咁做得飽滿嘅時候，其實好緊要呢一樣嘢咁門邊啦，跟翻牆身嘅顏色嘅膠去打啦好似啲咁嘅灰色，咁我哋就會打翻灰色咁盡量打得靚嘅呢個就未擺洗衣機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鋪磚最緊要係我哋叫做個垂直水平係做得好，企身係做得直咁鋪磚嘅時候，每一個櫃一裝嘅時候就好靚噶啦同以前一樣都係大家留意翻大家都會做鋁天花咁，但係做條邊做得貼唔貼因為呢塊我哋特登未冚上去，因為有個總掣喺呢一邊咁我哋因為而家仲要走嘅時候仲要閂總掣，咁所以呢塊唔冚住。咁大家最緊要留意翻呢條邊每一塊片冚落嚟嘅時候貼唔貼服，有冇標翻隻三角形刀角好啦，咁再睇下個廁所啦。廁所我哋冇改到個原裝嘅咁我哋盡量都係個浴瓶個浴瓶呢個企缸呢個位我哋改大咗嘅
咁盡量做大啲，咁等入邊個空間咁大啲。咁我哋都係跟翻 Poly 嘅水龍頭啊。咁呢啲我哋淘寶買啊。咁有陣時送俾個客人，咁因為方便點樣咧？咁呢啲有陣時黐落去嘅咋，咁可能用咗半年，如果污糟咗，咁咪可以成個換咯，就唔使話即係如果轉窿嗰啲，我哋企缸我哋盡量唔想轉窿啊，配翻都係配翻 Poly 嘅水龍頭啦、花灑啦、個升降缸啦啊，座廁同以前一樣啊，我哋都係配翻個3輪沖水嘅。面盤、水龍頭、高乸嘅去水蓋都係鏡櫃，同以前一樣啦。咁大家都係配翻個靚邊嘅嗱，都係盡量每一樣嘢我哋唔係話做得好花巧，咁但係每一樣嘢我哋一定要做得靚啊！咁呢個係已經我哋公司嘅宗旨嚟㗎啦嚇，盡量都應該以後都永遠都唔會變㗎啦嚇。寧願我哋唔好做啲特別嘅花巧嘅嘢，寧願做每一樣嘢做到細緻啲嚇。咁呢啲邊咧，其實咧係唔尖嘅，係點樣都唔起角嘅，因為我哋啲特別廠去做，咁所以佢啲鏡咧個款條邊咧係可以做到好靚嚇，啲擦膠啊做到白玻璃啊咁樣啊，入邊每一條邊都可以做到好唔戒手。個櫃入邊都係啦，我哋同以往一樣都係可以打開嚟睇啦。開咗窿嘅，我哋會加翻個膠啦，配翻香港隔氣啦。內外打開都係五金配件靚啦。咁一開嘅時候都好順暢。咁呢啲位大家都可以留意下。盡量都係唔改嗰個間隔嘅情況之下，我哋唔想將個廁所有陣時啲去水位做一個大嘅改動。企缸位同以往一樣，都係做咗暗斜落去，跟住再兩邊去水，咁樣個去水咧就永遠都最快嘅。浴瓶我哋做個內燙嘅嚇，都係留意翻，盡量用翻啲靚少少嘅質，靚嘅唔係都咪靚少少，用翻啲靚嘅浴瓶啦。每一樣嘢我哋都強調。唔需要花巧，但每一樣個質素一定要非常之靚啊！咁呢個每一條收邊啊、打膠啊嗰啲位都係要做得好。面盤都係啲打膠位都係把滿。咁呢個廁所有少少特別嘅，咁佢用咗一個我哋今次個廁所咧。佢做咗一個叫做 P4 嘅磚嚇，咁有一間瓷磚鋪做嘅。咁佢好處係咩咧？佢防線嘅，遇到水嘅時候佢會更加線啊。咁詳細咧，即係更加防線啊，更加防線。遇到水嘅時候，佢會個表面會更加絕住。咁呢個幾特別嘅。平時咧就係畫面嚟嘅啊，都叫畫面啦。當你遇到水嘅時候，佢就會啜住嘅。咁呢個你可以詳細可以問翻磚鋪頭去做一個介紹啊。去水蓋都係啦，同以往一樣，盡量用啲重身跟住去水兜兜都係盡量做到包晒四邊。咁呢啲大家可以留意翻。咁同埋今次咧都講翻個漱口粉，跟住我哋今次呢個廁所我哋唔係用漱口粉嘅，我哋用咗環氧彩砂。咁環氧彩砂變咗啲漱口粉遇到水佢都唔會變色嘅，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嘅，就係佢做唔到我哋平時漱口粉嗰種全平嗰種感覺，佢會有個好似外國嗰種叫漱口嘅時候咧，其實佢度咗有個粒紋嘅，但係佢好處就點樣咧？嗰啲其實佢唔係粉嚟嘅，佢詳細你都係問翻供應商啦嚇，咁但係佢好處係保證10年都唔變色，咁呢個係新嘗試嚟嘅，咁但係個效果幾好，咁我哋可以試一試俾個客人睇一睇，試俾大家第一場。咁我就算濕咗水咧，你發覺咧，佢牆身咧呢條漱口都係唔變色嘅。咁去水大家可以留意下啦。沖完涼啲水永遠都唔會積咗喺個企缸後邊，都唔會養水。啲水永遠都去咗前面嗰個方向。咁呢啲做企缸嘅時候，大家唔好話淨係睇
睇個樣啦嚇，最緊要內外都要睇啦。咁呢啲做得好唔好最緊要啊，因為住落如果嗰啲去水去得有問題就唔係就好麻煩。啊，咁大家睇到佢永遠都唔變色嘅啊。咁呢個環氧彩砂個好處係咁。咁呢個磚嘅特別地方亦都係濕咗水之後，呢個位就會好絕嘅，反而係防蝕，啱俾老人家係會比較好，就係有呢個優點喺度。嗱，鋁天花都係藤層花4條邊，啊，藤層花4條邊都係貼服嘅，冇罅。我哋都係配翻個靚嘅吸嘴，同以往一樣，靚嘅吸嘴，跟住做翻個我哋叫銅色嘅掃口粉，唔用玻璃膠噶啦嚇，唔會用玻璃膠做收口噶啦嚇。咁呢啲位廚房都係全部用翻掃口粉啊，啱啱打嘅呢個，大家睇到就唔會用玻璃膠，用翻掃粉，咁唔會就會防霉啊，唔會發毛喎。咁同佢個效果襯出嚟就會比較靚少少。咁呢個單位都係做咗個獅子櫃啦。咁其實家私同之前講嘅一樣噶啦嚇，你哋中意點樣做都冇所謂啊。咁我哋因應翻個客人啦，有需要做嘅，咁我哋家私都會幫你做嘅。咁冇需要咁當然因應翻個人需要啦。咁但係盡量啲家私做到如果做嘅話，盡量啲質素就做翻好少少啦。每一條收口邊咁我哋。好似呢啲位冇黑縫嘅冇條黑氣喺度，我哋都會幫你，就算幾細嘅位，我哋都會幫你打埋，會做埋個收口。好似呢啲咁樣，我哋都會幫你喺當眼地方全部都會做翻個收口。咁個設計就因應翻個客人需要啦。你話擺嗰個掃地機械人就擺掃地機械人啦嚇。咁呢啲冇乜所謂㗎啦嚇。我哋都唔係話因應翻個客人去幫你做翻個設計咁樣。呢度有盞燈嘅，攞嚟擺觀音像。咁呢度擺個牆身嗰啲拖板啦嚇。咁間屋咧，佢哋本身做咗有個智能家居嚇，咁方便去控制，有陣時方便睇翻啲老人家嗰個情況啦嚇。咁全屋做咗嗰個智能系統嘅，喺啲燈位嗰度。油漆之前你可以睇翻我哋呢啲片介紹啦，做得順唔順滑啦，要喺現場睇個效果你就會睇得到噶啦嚇。每一條啲角做得直唔直啦，我哋每一條都會包翻條窗角嘅，基本上可以話直不甩嘅。窗台石我哋都係啦，呢啲位以往一樣用翻掃口粉去填嘅。鋪磚係咪油漆？你見到呢啲位靚嘅就係會係直不甩㗎啦。咁大家可以多啲留意下呢啲位。鋪磚如果靚嘅就唔係油漆做得靚嘅話，呢啲位係做得好直。一直嘅時候咧，你會發覺成屋係好順眼。大家可以睇一睇。咁呢啲因為佢要裝寬頻啊，所以個蓋未閂。好啦，間屋佢用咗600米2嘅，咁用咗4塊磚就可以砌到成個廳啦。咁變咗成間屋睇落去咧，其實係好順眼，就唔會有一種叫做好多縫嘅感覺。咁呢個本來係一個大門嚟嘅，同呢個就抄翻上次以前有個單位啟欣苑嗰個做法，因為個客人好中意呢個做法喎咁就係本來一個窿嚟嘅，咁呢度就做咗個櫃啦，呢度做咗隻門。咁大家都係做呢一樣嘢嘅，有啲公司咁，但係盡量都係做翻靚少少啦咁呢啲我哋加咗條，例如加咗條金屬條啦個感覺會靚啲。門邊每一條啲咁嘅黑縫位，基本上我哋都已經遮晒嘅。所以你就算放大睇，都唔會有啲咁嘅黑邊，有條黑氣喺度，配翻個靚嘅鎖。兩間房我哋個客人因應翻自己需要，
就買翻現成家私啦嚇。咁因為佢哋個生活習慣會改變，咁佢話唔想做啲入場家私。咁如果要做嘅就我哋可以照幫佢照做嘅。咁如果冇需要嘅話，就因應翻個客人有咩特別需要就做邊一個咁樣啦。咁呢個位佢自己會將來擺翻個雪櫃，咁個頂櫃佢就冇做。運智苑我哋呢度我哋做咗2個單位，2個客人佢哋都係差唔多半年前揾我哋一早揾我哋。咁2個客人其實而家都好熟好 friend 嘅嚇。我哋總共有之前係接咗啲客人翻嚟之後咧，我哋 group 埋啲客人一齊去一啲我哋係已經落咗訂嘅客人，我哋 group 埋佢一齊去一啲我哋現成做起咗嘅單位喺度參觀啊，俾佢哋預先未收樓之前咧，點解可以？呢個單位點解可以做得咁快2個月到呢？因為我哋預先帶啲客人未收樓之前已經去一啲我哋做起咗嘅單位，咁預先參觀咗之後，等佢哋已經邊度要點樣改，邊度夠唔夠大，邊度好唔好用，個浴缸浴屏有陣時佢話不如做打直好唔好啊？咁我哋話你不如你睇一睇我哋做起嘅單位喺現場坐低嘅即係企入去感受下夠唔夠大啊？個空間感夠唔夠？咁俾佢哋真係大家去到現場去睇一睇喐一喐咁。會唔會有啲客人做 L 嘅櫥櫃咁樣，做 U 型嘅櫥櫃咁樣？咁我哋可以睇一睇究竟夠唔夠用啊？會唔會嗰個空間會唔會好逼仄啊？咁呢啲就係我哋個原意，就係個出發點，就係我哋主要唔係帶一啲我哋未新客人去一啲我哋做好嘅單位，吸引佢哋去幫襯我哋。咁我哋反而個出發點，希望就係已經成為我哋嘅客人咧，落咗訂嘅客人咧，咁佢都預先可以去一啲單位度預先參觀咗，俾佢哋有個概念，提早去安排，提早去計劃。咁去到收樓嘅時候就可以一早知道啲電掣位佢哋要加喺邊個位啊，生活需要係點啊，好清楚自己個需要喺邊度。咁變咗唔會話臨急去做一啲決定，亦都唔會話做錯一啲決定。因為有陣時理想同實際永遠都有個分別喺度，尤其是居屋個廚房、廁所，有陣時個空間，有陣時係佢啱啱好，好想將啲嘢擺晒落去，但係佢哋當你觀察去到現場參觀一啲現場嘅單位、做好嘅單位嘅時候，總會發現個單位同佢哋個期望唔一樣。咁所以我哋個出發點亦都係希望客人預先去參觀咗啲單位啦嚇，咁俾佢哋心裏邊有個數。咁可以早少少計劃。咁你話咁樣做，我哋好希望就係透過，而且 group 埋一班客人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啲客人自己會互相去交換電話啊，互相去交流啊，喺未收樓嘅時候。所以其實我哋有啲客人其實已經大家就算唔係同一個屋苑嘅時候，我哋大家都好 friend 嘅。而家佢哋會自己會 send message 啊，做緊嘅時候會同你講，喂，你阿陳生邊度買啲乜嘢？你有冇買啊？邊度好唔好用啊？等等。咁我哋唔介意嘅。其實呢樣嘢對公司嚟講，梗係唔係咁好啦嚇。咁大家有個比較喺度。咁我哋但係又唔係好介意。點解咧？我哋真係對自己嘅質素有信心。咁其實我哋個個單位都一樣做出嚟都係經我哋做，所以個質素基本上唔會有分別。所以你話大家去交流啊、俾意見啊、溝通啊，其實我哋我覺得呢一件好事。即係裝修其實有陣時人與人之間。我覺得最大嘅滿足感唔係話裝修咗一個單位俾個客人，而係點樣去將唔同嘅客人將佢大家 connect 埋一齊，將佢連接埋一齊，令到大家係變得除咗間屋有溫度之外，人與人之間都有一種溫度喺度。咁呢個係我哋自己公司一如以往我自己嘅初心，我自己個理念。因為反正我哋啲單其實因為我哋之前講過，我哋都冇得去外判做，我哋都接得唔多。有揾過我嘅客人都知道啦，好多客人都我哋一早已經同佢講，我哋已經滿咗呢啲單嚇，所以變咗我哋唔係話去再求一個數量數量對我哋已經唔會再追求。我哋話俾人聽，哇好叻啊！我有接咗幾個單位，我哋而家反而係追求嘅一個質素數量已經唔係我哋公司嗰個目標。質素希望每一次做完每一個單位都可以將個質素再有提升。大家再喺一個叫做好嘅地方再提升、再學習，呢個就係我自己個理念啦。咁所以你話會唔會做少咗好多單，接咗少咗好多單，唔緊要啦咁其實都係一種滿足感嚟嘅有陣時人與人之間除咗生意之外，見到啲客人大家一種好有一個溝通喺度啦，咁變咗。我哋都係做到我哋想願意嘅嘢想做到嘅概念，可以除咗裝修以外，可以大家有個互動。咁呢樣嘢我哋發覺都慢慢可以做得到，所以呢一種滿足感都好難話形容，用一個
生意額去可以滿足得到。咁你見到雖然個單位好陣時，盡量喺啲同之前嗰啲單位，你話我哋盡量想做到個單位唔一樣嘅咁，但係反而有啲客人去到我哋單位睇完之後，發覺咁樣個設計幾好喎。因為我哋每一個設計其實一啲都唔花巧，我哋想盡量做到咧，每一樣嘢係好實用襟用，但係當然大前提係要質素同埋嗰個美觀度，我哋都要好着重。我哋強調多次，暫時我哋公司嗰個理念絕對唔係話要做到成屋好多家私，要做到好百變。我哋唔係個方向，唔係呢一樣嘢度，要我哋做 OK， 咁但係都係我哋個希望暫時做好，就係客人每一個家私係真係有需要做嘅就去做就唔會話為咗做好多家私去做到成屋都係咁樣，有需要做就做。而如果真係做嘅話，就盡量每一件家私都做到個質素，做到盡量去做得靚做到實用同埋做到去襟用美觀咁每一個位置、每一個位櫃桶、每一個門架，我哋希望做嘅就係唔係做個樣，大家都可以照抄，但係個質素質素好緊要。每一樣嘢係真心，係客人每一次收到件貨係感受到，因為質素帶俾佢哋嘅物超所值嘅感覺。咁另外都講完間屋啦，咁其實間屋做咗2個月啦，咁但係間屋係個業主係我哋個客人，佢幫佢屋企人去幫佢2個老人家去籌備嘅一個新居嚟，所以其實佢哋間屋佢哋花咗好多心機。雖然間屋唔係佢哋住，最初佢哋嘅原意唔係諗住佢哋住，但係佢哋係籌備咗，花咗好多心機心思，間屋嘅諗法點樣去每一處，其實佢都有為老人家去着想。咁呢樣嘢我好欣賞個客人，所以我每一樣我同客人之間都溝通咗，背後即係私底下都會好多時都會傾下偈咁樣。咁呢一樣嘢就係我工作以外嘅一種滿足感，亦都知道客人係為屋企人去籌備嘅新居，所以我哋好希望每一樣嘢都係再加多少少心落去，盡量喺老人家出發點。因為我哋好得意嘅，今次我哋發覺接嘅單裏邊，突然間遇到嘅客人大部分都多咗一啲老人家喺度，咁所以我更加要去學識一樣，有個代入感，唔係話為咗做完就算，每一處我哋希望都喺個老人家個着想咁用一個仔女嘅心態，用一個我哋用後輩嘅心叫做嘅身份啦，去盡量去幫一個老人家去着想。因為我屋企人仲未去到年紀好大，所以我未必去，以前就忽略咗。咁但係透過呢幾個單位，其實呢幾排接嘅單位，每一個好多時都係俾老人家用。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即係以後我喺呢幾次裏邊，我都更加去學習到每一樣嘢係多啲去幫老人家着想一啲細微嘅位。咁呢啲亦都係我哋最着重嘅，就係未必係真係每一處係做到一模一樣，但係每一處我哋係會慢慢去一啲喺細微嘅位裏邊，喺心思位裏邊，係客人係絕對用個心係感受得到。當佢每一次用嘅時候，就會感受得到，咦，做嗰個人真係有幫我着想過。咁呢一樣嘢，我覺得好希望可以繼續秉承落去，而且我希望呢一樣嘢，我亦都可以繼續去進步，繼續去學習。就係講多一次，都係每一個客人希望用嘅時候，佢會感受得到做嗰個人嘅心思嘅心機，未必係第一眼見得到，係用嘅時候就會感受得到。呢一度每一處都係有個溫度喺度。咁希望客人當佢住落咗，佢會諗翻起我哋。呢個亦都係我好希望以後每一個單位都可以做得到呢一樣嘢。咁呢個單位我哋介紹完畢啦。咁畫面就一剔過嘅。咁希望都係冇準備嘅情況之下，我知道我拍片唔好啊。咁唔好話我啲拍片技巧或者講嘢技巧唔好因為我哋冇稿㗎。咁都係現場諗到咩就講乜嘢。咁陳小姐，我就希望同你講一句，我永遠都會支持你。我知道你同我係同一種人嚟嘅。
其實好難得揾到一個大家性格上係幾相似。我同你講，我好開心呢2個月喺個過程裏邊，你對我信任。其實你係從來冇干涉過我知道啊。咁好開心，你真係咁耐以嚟都係信任，定係真係都係一份信任啦嚇。咁好開心同你去合作。無論將來發生咩事都好，我都會支持你啊！咁大家都係放喺個心裏邊，係啦，常在心就 OK 啦，好冇？咁大家加油！